好，欢迎翻到嚟六月十号嘅今日系香港冇格仔啊，唔系、哦，我哋今呢一集咧，其实就应该叫做系世事冇格仔，系、或者系叫国际政治冇格仔啦。咁啊，但系呢个太翘口啦，就是、叫世事冇格仔啦。嗯，咁啊，因为我哋之前就系我主打节目咧，就叫政治香港冇格仔。咁啊，有國事冇格仔，咁我哋而家咧就開一個叫做係世事冇格仔。咁啊，今個禮拜其實我哋係非常之忙，尤其係我嚟講啦嚇，咁就係好多謝啦。我哋開台到去到而家踏入第四個禮拜，咁就係咁即係因為一系列嘅事情發生啦嚇，對我本人嘅發生啦嚇。咁就係好多網友啊，好多朋友添啊，其實係網台界嘅朋友啦、老朋友啦，咁就係、是都係表示支持嘅，咁而且係用行動支持添。咁、雖然你話以前我哋開台嚇，係、咪要搞個即係喂擺翻幾圍啊咁樣樣啊，大家嚟舉杯慶祝啊，結婚咩？咁啊真係嘅喎，以前係嘅喎。哦，以前係㗎。係啊，我琴日同阿即係阿馮總咧，就係叫做係即係重聚啦嚇，即係大家喺網台節目裏邊去重聚啦，咁啊講翻啲舊事啦。哇，時間好耐。我記得佢真係十年前咧，佢 Wack 一先啊開台嘅時候啊，咁啊我真係即係喺佢嗰個。studio 裏邊咧，即係佢哋搞大食會咧，我有份去嘅。其實啊，我都有份啊，你我黐你去嘅啫。係啊，咁啊就因為為表支持啦，咁好多朋友啦，即係其實非常之多謝。咁啊，首先係趙博，咁就話即係就話同我哋一年八個禮拜咧，八個星期咧，就做一個讀書冇格仔嘅節目。咁但係當然啊，我自己就係、是即係坦白講，我準備有啲不足嘅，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係需要一啲時間咧去進步嘅，即係因為始終我唔係，即係我唔係一個讀書人，讀書人啊，應該咁講啊，比較市井啲嘅其實係，咁呢一方面我係需要同阿趙博多多學習嘅。咁啊就除此以外啦，咁啊仲有琴日阿馮總啦嚇，咁啊同佢講翻即係一啲網台舊事咁樣，咁啊就啊好難得喎，阿楊 Sir 咧，咁啊即係逐字記錄啊，逐字記錄喎，話會準備寫成千字記錄喎，咁有啲嘢其實就即係講到口唇邊冇講到啊，即係譬如你話即係講香港嘅網台，香港嘅網台文化其實係香港獨有嘅。是你揾勻全世界都冇係香港獨有嘅，點解咧？其實我以前都講過，但我琴日冇講到啦。係因為香港係一個自由嘅社會，但係自由得嚟咧，佢嗰、那個主流媒體啊，就唔係太自由，有呢、這、一個自我審查。因為自由而不民主，咁所以其實咧，坊間咧就有好多小道消息嘅。啊，而且嗰啲媒體咧，多數都係受控嘅、主流媒體受控嘅。咁哦，咁啲聲音去咗喺邊啊？即係政治上面敏感嘅聲音，政治上面會踩界嘅聲音就去曬網上啦。因為網上都仲係自由啊嘛，法律仲係即係其實係喺以前嘅香港嚟講咧，即係要講翻十年前嘅香港啦嚇。咁嗰陣時都仲係好發達嘅，即係網上輿論係。咁所以以前應該咁講，以前例如有龍門鎮啦。以前或者阿蔡子強啱啱出道嗰陣時咧，喂，其實講嘅嘢好入肉噶，但係問題你九七打後咧就開始你講緊傳媒自我審查，咁自然其實大家就好不滿咧入你喺呢一個鏡頭前面你電視入邊見到個評論噶啦嘛，所以嗰、那個即係網台咧，即係尤其係政治性嘅網台咧，呢、這、一個 niche 啊，即係你網台講政治，即係係香港先獨有嘅。是零舍發達的，你當然你話台灣都有啦咁樣。地下電台啊嘛，佢嗰個係。台灣叫地下電台，台灣嘅地下電台咧就唔會話好多人聽，唔會話好似香港嘅網台咁多人聽。仲好地域性添。因為其實係啦，你話地域性啊嘛，地域性就村啦、縣啦，其實好地方性嘅。你其他嘅地方係嘛，其他嘅村就唔會聽嘅，嚇，即係會唔即係會有人聽，但係聚唔到人咁樣，即係你。就算即係你多極啊，咪即係好似文台咁樣樣咯，我估係。咁但係香港唔同喎，香港咧就你因為主流媒體不容你啲即係一啲比較踩界嘅聲音，咁所以咧就去曬網台嗰度。嗯。咁啊，網台自由，但係又唔犯法咁樣樣。咁所以變咗就係香港嘅網台政治性嘅網台零舍發達嘅。哦，你話西方國家有冇？有都有，即係講政治嘅網台有，但係佢主流媒體唔會有咁多嘅 censorship 啊嘛。
係啊。咁所以佢一啲就算係好 prominent， 即係其實講得好出色嘅一啲 KOL 咧，咪佢本身主流媒體就接納到佢啊，就可以吸收到佢啊。咁但係香港唔同喎。真係會有發現一個懷才不遇嘅情況嘅喎，咁所以你見到蕭生點解會喺網台嗰度出現，就係咁解啦。因為去到嗰一刻，連商係新城都容不下佢啊嘛，係嘛？點解鬱敏佢會喺呢一個網台裏邊，即係會會有第二生命啊？會有佢會即係會大放異彩啊！以前就係因為商台不容於佢啊嘛，係啊，零三即係喺一個轉折點嗱，你要見到主流媒體開始有 censorship。二，你講激進嘅言論又未犯法嘅時候，咁喺嗰個短時間裏面 ，before 呢一個國安法立法之前，咁香港人咧就其實喺嗰個位咧就 buy 到 time， 就令到網台呢嚿嘢咧就喺香港嘅零舍發達，係政治網台喺香港零舍發達，咁所以。即係呢個現象咧，其實我琴日冇講到啊，而家講翻出嚟補充翻啦嚇，咁啊希望楊 Sir 有聽翻啦嚇，咁所以就即係咁嘅原因咁樣，咁啊不過 anyway 啦，咁啊即係補充埋呢度啦。嗱，另外一樣嘢就係啦，嗱，今日琴日我就呼籲大家啦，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係去即係 join 我哋嗰個網聚嘅話咧，咁其實已經陸續有朋友報名㗎啦啊，咁啊大概嚟講咧，如果你話願意嚟 reading 嘅咧。咁啊，暫時就有十零人到啦。咁其實我好快就可以去即係 call 噶啦。其實係，咁就算你話reading 都唔係嘅。咁你話喺倫敦咧，我諗我短期內都會做嘅。咁啊，大家留個名先，留個名。嗱，你最緊要留幾樣嘢，留名，留 WhatsApp， 同埋留你自己 prefer 嘅咩時間。咁我自己揾個 Excel 記低曬之後咧，咁我就會開個 WhatsApp group 咧，就喺入邊討論。咁大家即係如果唔係 reading 嘅話，喺 London 嘅有邊啲地方你係會 prefer 啊，係會即係有 suggestion 啊咁樣，咁啊建議我哋去咯咁樣樣咯嚇，咁啊大家記得，咁就喺 Patreon 約嘅朋友咧就會優先嘅，係啦，咁啊呢樣嘢就講到咁上下啦嚇，咁就OK， 好啦，喂，開始啦，嗱，咁今日咧就我哋講即係呢個世事冇格仔啦，世事冇格仔嚇，即係講國際政治嚟講咧嚇，即係尤其喺我哋網台界咧，其實就唔會好多人聽嘅，坦白講就預咗噶啦。咁啊，正如我哋之前即係其實間唔中我哋都有啲節目裏邊咧，就會講一啲重要但係唔花生嘅題目啊，咁啊，即係譬如你話，喂，琴日咁樣樣，你話喂。阿龍蝦啊，阿梁唐青兒啊，係嘛？哇！佢係九萬幾蚊差卡數都冇找喎，係嘛？俾人追債喎，喂！呢啲好花生嘅，我哋應該講嘅。係啊，係嘛？如果我哋搶 hit rate 嘅話，但係我哋有時候啊，即係我哋都要平衡下自己。咁啊我覺得有啲節目咧，其實係重要，一定要講。講完之後，我寧願咧就係有啲節目咧，係俾啲有識之士聽到，然之後其實佢哋自己做喺佢哋呢一個圈子裏邊造成一個口碑。咁啊，令到佢哋咧就追看我哋，因為我覺得 loyal 嘅聽眾係最重要嘅。係啦，即係正如我哋，即係我哋間唔中，我哋雖然都唔係話嗰個範疇裏邊好熟悉啦，咁但係我哋希望研究啦。咁如果你話即係有聽眾有意見嘅留言，咁然之後我希望就同即係喺聽眾間都學到啲嘢啊，其實係。係啊，你例如都話咯，你講會計資格咁樣，喂大佬，原來即係港美會計師脱歐呢個互認脱歐呢樣嘢，我覺得好好嘗試嚟㗎，對我嚟講係。冇有咪有聽眾提醒我哋咯，咁點解佢哋即係港美會出現呢個咁樣嘅談判同埋斷層啊？因為香港嗰個係叫 IASB 係國際通用，咁但係美國係堅持用翻自己嗰套，咁所以你需要一個磨合咧，就中間就要傾。條件啦，肯唔肯直接過渡啊？定係需要你喺香港執業一年，然後再考個試咁樣咧？咁樣咁啊嗱，我哋今日講啲咩咧？咁啊，講翻呢一個俄烏戰爭啦。俄烏戰爭我哋擺低咗一段時間，膠着咗好耐，因為膠着咗好耐，咁啊亦都冇咩突破啊嘅發展咁樣。咁但係就去到而家六月初啦，咁啊已經係超過100日噶啦，成個俄烏戰爭就。如果你講嗰個播出時間嘅話咧，就係 day 107嘅，係107，係啦，即係如果你想聽詳細嘅戰報嘅話咧，我真心係建議大家聽呢個軍武氣言嘅，佢哋講講裝備啦，講戰術啦，講地形啦，真係好 pro 嘅。
咁啊，而家我哋睇就係、是、烏東啊，即係俄烏戰爭咧，就似乎彷彿咧，就好似啊，就翻去啦，喺2014年克里米亞戰爭之後啊，嗰、那個形勢咁樣樣。咁但係當然，而家烏克蘭嗰、那個面對嘅形勢更加惡劣啦。嗱、除咗你話嗰、那個戰事主要集中咗喺烏東之外咧，即係頓涅茨克同埋咧個盧甘斯克之外咧，咁啊而家仲要係即係損失埋你成個黑海嘅一啲即係重要嘅城市，譬如好似馬里烏波爾啊咁樣。咁啊，仲有呢一、這個克爾松啊嘛，克爾松係咪即係而家都喺俄羅斯手上面啊？係都仲係。係啦，咁而家即係推到上去扎波羅熱添㗎啦，係嘛？即係推到扎波羅熱啦。係啊。咁即係話咧，而家烏克蘭嚟講咧，佢而家戰略嘅出海城市嚟講咧，就應該就剩翻敖德薩嘅啫，即係呢一個西南面嘅敖德薩嘅啫。咁啊，比較接近係波蘭嘅一個海口城市嚟嘅。咁啊，既然唔係正確啲嚟講，唔係波蘭，佢因為波蘭喺北邊噶嘛，咁佢南邊嘅話咧，佢近嗰個地方叫摩爾多瓦，摩爾多瓦係啦，嗰、那個摩爾多瓦。咁其實就當然你話比起呢一個克里米亞時期係更加差咧，因為你而家就係、是、雖然你俄羅斯咧就之前就撤回咗喺呢一個首都基輔嘅一啲即係兵力啦，包圍佢。咁你而家就哈爾科夫都已經撤埋圍㗎啦。係啦，咁而家佢就集中兵力，就主要就係、是、打通，即係而家就佔領曬成個烏東，再連埋呢一個裏海、黑海嘅一啲戰略重鎮啊，咁啊打通曬成個咧，即係呢一個黑海走廊，咁就令到咧呢一、這個烏克蘭咧就變成一個內陸國家。咁你變成咗內陸國家咯，喂，咁你就如取如攜噶咯喎，因為你所有嘅即係你變成內陸國家嚇、啊，你即係你出口要用人哋嘅港口，係啦，要用人哋嘅港口咯。咁你如果要用人哋嘅港口，要用俄羅斯嘅港口，咁你就要好多嘢要聽聽話話噶咯。收你貴一貴先啦，最簡單。係啊，咁你冇咗經濟嘅自主權，就冇政治嘅自主權噶啦。唔係，但係又咁講嘅，即係當阿澤倫斯基咧，其實都已經諗定咗呢一樣嘢，咁所以咧，你烏克蘭咧，佢出口嘅最簡單食物啦，同埋鋼鐵啦，咁就係經過呢一個嘅波蘭同埋立陶宛去到進行包銷嘅、所以即係早幾集都討講拿下台積電嗰集咧，我哋都講過一樣嘢，就係話你去到有一刻，甚至係討論過話戰後咧，成個烏克蘭係會作出一個大改革噶嘛。大改革就係話將佢哋嗰個嘅鐵路嘅路軌咧，嗰、那個軌距啊，係由呢一個嘅俄羅斯制式嘅五寸咧，就縮翻去到呢一個國際制式4.8寸半，因為咁樣做咧，先至可以方便咧佢去到直接用火車咧，將佢哋需要賣嘅產品咧，就係、是、經透過波蘭去到進行分銷啊嘛。其實今次是拉近了烏克蘭和埋呢一個波蘭的關係，但係問題咁做得幾多咧，係唔知道的。咁啊因為而家拜登咧，即係一個普京咧，其實嗰個戰略嘅意圖就好明顯啦，越嚟越明顯啦。雖然你而家成個俄烏戰爭就令到俄羅斯就損兵折將。咁但係即係你獨裁國家有一樣嘅好處就係可以不惜代價嘛，乜都不惜代價嘛。係啊，咁好啦，嗱你而家咧就叫做喺即係起碼就係港口城市咧，佢而家就主要嘅港口城市佔據曬咁滯，咁啊成功嚇係令到咧就烏克蘭嗰個出口糧食啊嗰個進度咧就受阻，出口糧食咧就唔得，係啦，即係咁變咗就係話，喂你出口唔到糧食。咁你就你好多國家嚇、啊、因而咧就會受累啊！咁而家連呢一個聯合國嘅秘書長嚇咁 都出聲嚇、啊，就話你而家咧即係因為呢個俄烏戰爭咧，就令到啊受累嘅人咧，咁就嗰個人口咧起碼去到十幾億嘅，其實係16億咁多啊！咁點解咧？咁主要就係一個糧食危機嘅問題啦。咁啊糧食危機咧嗱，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就烏克蘭咧。是整個是歐洲第一大糧倉啊嘛，好清晰。係，冇錯。係啦，咁所謂歐洲第一大糧倉嚟計咧，咁佢起碼咧，如果係根據聯合國嘅數據嚟講咧，佢係全球第五大嘅小呢、這個大麥出口國。
咁啊，亦都係喺全球市場裏邊嚟講咧，大麥係佔咗全球嘅10% 嘅出口嚇。咁啊，如果你話俄烏兩個國家加埋就犀利啦。咁啊，起碼小麥嚟講咧，佢係佔據咗全球三分之一嘅供應。嚇、嗯，咁啊，俄羅斯咧，佢本身俄羅斯自己呢個國家咧，佢本身係一個好重要嘅化肥出口國。咁啊，而烏克蘭佢自己本身就係出口呢一個粟米同埋芥花籽油啦。係啊。咁所以咧，就喺糧食上面嚟講咧，其實上游嘅糧食咧，就即係你。因為其實你芥花籽油嘅話就係最重要嘅，佢哋即係俄羅斯同埋烏克蘭加埋咧，就接近六成咯。嗯，咁你小麥大麥啊，你俄烏兩個國家就小麥大麥，咁因為其實佢係糧食嘅上游供應嘢嚟嘅，有一啲原料嚟嘅，即係等於嚇、你小麥啊，你要即係要做麵包啊嗰啲乜嘢啦，麵粉啊，麵包啊，你麵食啊。啊，好多嘢其實你都係靠呢一個小麥啦，咁你大麥有啲乜嘢啊？又啤酒咯，係啦，啤酒啦嚇，咁啊嗰類嘢啦嚇，咁啊加加埋埋咧，咁其實就你糧食上面嚟講咧，如果你話烏克蘭嚟計咧，起碼邊啲國家係最受呢一個係最依賴烏克蘭嘅糧食咧？咁起碼咧北非咧。就嚴重地依賴呢一個烏克蘭嘅糧食嘅。其實你走去數一下已經數到㗎啦。你第一大出口嘅第一個埃及，第二個突尼西亞。嗱、你一講起呢兩個國家咧，你已經就諗翻起2010年嘅呢個阿拉伯之春。嗯，即係當時點解阿拉伯之春出現咧？就係、因我哋睇到新聞就係講緊你突尼西亞嘅一個小販因為唔滿意警察收保護費，所以自焚啊嘛。但係喂，點解係其實講真，你問警察收保護費，喂都收好多年噶啦，點解要玩到個小販要自焚先？係因為糧食價格飛漲啊嘛！你去到一個點就係講緊我得嗰2000零蚊人工，喂，然後要去到要去到3蚊先買到一個麵包嘅，咁其實對於當地嘅人嚟講好貴嘅喎。通脹問題啦，係啊，糧食嘅通脹問題。係啊，你仲要應付埋警察嘅保護費嘅話，咁我不如自焚死咗佢啦。係啊，即係你呢個真係生活難撈啊嘛，呢個就問題啊嘛。嗯。咁好啦，即係你而家你歷史會唔會重演咧？嚇、啊，即係你北非個糧食危機會唔會越嚟越嚴重，以至到演變到係成個歐洲、成個非洲國家都係有個糧食危機咧？咁其實唔靜止嘅，其實係即係你糧食嘅短缺咧，呢樣嘢就唔係話淨係局部地係限制住喺呢一個非洲。咁你全球嗰個價格都會飆升啦，會啊！即係你起碼通脹上面係咁樣啦。即係你諗下啦，唔好話呢啲非洲國家、北非國家，你起碼你喺英國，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地方，你黨媒啊嚇、即係阿梁振英啊，係成日喺度 share 啊，英國啊 BNO 啊嗰啲香港人啊，嚟到英國之後冇啖好食啊，慘啊，係嘛？通脹啊嚇！而家如果你揸車嗰啲咧，就撲街咯。啊！即係我今日我入油都知道啊！喂，真係好大鑊嘅，其實係嗱我今日睇咧就一 liter 嚇、每公升嘅petrol 即係每公升嘅汽油咧，咁大概係要185嘅便士。嗯，咁即係話如果我一缸油咧，即係我入滿啊！即係我雖然我嘅車就淨係60 lit 啦，咁但係即係我都要去到50 lit 都叫入滿嘅啦。咁嗰度計咧，差唔多接近1000蚊嘅港幣係。嗯。入滿一缸油係要1000蚊嘅啦，而家。但係三日前我入嘅話咧，就係大概178-179左右。飆得好犀利，好恐怖，飆得好癲。咁啊，相對於糧食嚟講咧，最勁咧就係個油價問題，其實係。即係你揸車就好大鑊嘅。我今日見 BBC 都有啲報道，就係話因為喂每日可能要揸車大概係20-30 miles 嘅啫喎，20-30 miles 咧，咁啊即係大概來回就1.5小時到嘅車程啦。咁就係話，因為即係其實嗰、那個即係油價太貴啦，咁搞到自己都要諗住轉工啊，考慮轉工啊咁樣樣。咁而家即係你諗下啦，一個糧食。油價的問題咁樣飆升，你已經令到你而家保守黨付出咗沉重嘅代價。之前你話嗰個地方選舉咧，我諗即係其實保守黨佢自己都覺得好意外啊。嗱，你問嗱呢啲嘢咧，
往往嚇、啊，其實喺個民調裏邊反映唔到嘅。嗱、啊，民調你問人嚇、啊，即係你譬如話呢個 YouGov 啊，即係嗰啲民調啊，佢要問人。如果要你付出代價，如果你即係會嗱、啊，你預期會有嚴重通脹嘅，你願唔願意即使你要買嘢貴啲嗱、啊，都要制裁俄羅斯？你民調咧，你去問人嘅時候，多數啲人咧都覺得，喂，俄羅斯咁撲街，梗係要懲罰佢啦，正義問題係啊，我俾錢我都要懲罰佢啊，我幫佢想買子彈添啊，你問我梗係會咁樣答啦，但係真係。喂，大佬，你喂揾條友去我銀包攞錢嘅時候，我自己買貴啲嘢嘅時候，喂，咁我就要揾人算帳噶咯喎，我揾唔到普京算帳噶嘛，我唔識普京，我打電話，我唔會好似馬克龍咁樣打電話俾普京屌柒佢噶嘛，咁佢會揾邊個算帳啊？哦，佢覺得 Boris Johnson 係咯，係啦，就要負責，咪就變咗 Boris Johnson 要負責咯。佢覺得 Boris Johnson 冇用，佢話制裁完之後你揼柒普京啊嘛，係啊，你揼唔柒佢嘅話。咁然之後要我俾高價錢去買麵包，又要買油，係嘛？喂，大佬，我而家剩翻咁少錢，越嚟越少錢，養家越嚟越難。咁我一定要發泄㗎。咁好啦，呢、这個問題你而家見到豬肉在前，阿 Boris Johnson 嚇、啊，即係呢一個保守黨已經係即係喺嗰個地方選舉咧輸到撲街，而家要面對呢個問題嘅就係、是、美國啦，就係、是、拜登政府啦。因為拜登政府佢即將要面對嘅。是不是差不多年中即是大概几个月的中期选举。中期选举。今年起码就是。是啦。中期选举。11月啦。11月的中期选举。好啦，你11月的中期选举之前，你俄乌战争有没有办法去解决呢？俄乌战争 以外，你有没有办法去解决这个通胀问题呢？所以我们看到最近期呢，其实你看到就是商务部，美国的商务部、财政部同埋呢一個貿易代表咧就開始鬧交啦，開始有分歧啦。喂，我哋而家美國國內嘅通脹咁嚴重，嗱唔好理俄羅斯啦。唔係通脹，係滯漲。係啦，都係通脹問題啦，都係有滯漲問題，都係價格飆升啦。係，都係你對於一般人嚟講，即係感受就係通脹啦。你要搞清楚一樣嘢，通脹咧係銀紙多，係銀紙多咗，但係問題起碼咧你嗰個嘅經濟嘅增長咧 cover 到，即係我起碼係賺得翻。滯漲係講緊我賺唔翻啊！簡單啲嚟講，點樣去壓抑物價？點樣去壓抑物價？而家物價咁貴，點樣壓抑物價？咁嗱，冇辦法嘅。嗱，而家拜登政府就話要制裁俄羅斯，呢、這個冇得喐噶啦。我哋要承受高油價、高糧食價格，好多嘢啦，即係嗰啲商品價格咧，你都冇辦法噶啦。你會制裁俄羅斯，要付上代價。但係問題就係話，我哋點樣將呢樣嘢控制得好先？咁所以點解你話最近關於要解除中國貨品嘅制裁？即係呢個中國貨品嘅關税啊！嗱，我哋見到商務部部長啦，雷蒙多啦，同埋啊財政部部長咧，啊呢個耶倫啦，啊呢兩個係支持就係取消對中國嘅貨品嘅關税。咁嗰係 Donald Trump 時代咧積壓落嚟嗰個關税問題。咁但係你而家見到就係唯有貿易部部，唯有貿易代表啊戴奇咧就反對。佢就話：，我哋即係通脹好多原因嘅。你就算你而家減翻中國嘅關税，都未必解決到㗎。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過唔到自己關。台海係佢嘅 project 嚟嘅，你要明白一樣嘢。大旗係飛過去揾個蔡英文嘅。嚇！咁你而家喂，你對中國中國佢喺貿易上面嘅問題，佢冇同你配合，佢又唔履行第一階段貿易協議。係乜？佢又冇照你嘅協議買翻足夠嘅美國嘅貨品。喂，你而家你無條件地去降低呢一個中國嘅關税，咁咪即係等於自己投降？但問題佢而家咁樣喂計落，你成個拜登政府佢又傾唔掂喎，因為呢個物價高漲之苦，這個通脹之苦係佢哋可能要埋單噶嘛，係嘛？去到年底這個中期選舉打到嚟嘅時候。佢要埋單噶嘛，而拜登講咗啦，佢對奧巴馬表白咗啦，佢就話佢會尋求連任嘅。咁如果
你去到今年個中期選舉，佢輸到撲街嘅時候咧，佢就唔使諗噶啦。而且拜登佢而家佢嗰個民望咧係長期徘徊喺低位嘅。佢係如果你起碼唔好計 Donald Trump， 可能其實佢如果你話睇翻佢而家嗰個民望嘅 trend 咧，就同 Donald Trump 差唔多嘅，大概係40到嘅啫，40上下嚟嘅啫。咁你咁樣睇嘅時候，喂，咁佢梗係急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嗱，中國你唔喐得，因為你而家你中國。你幾個問題嘅，即係你中俄兩個國家都係即係美國嘅對手。俄羅斯咧就而家就全面制裁緊。咁但係中國始終先係大佬。如果佢打大佬，中國先係對手啊。因為美國嘅國策就講到明㗎啦，系統性上面意識形態、經濟啊、總體國力啊、軍事啊，如果你綜合國力可以挑戰美國嘅，就唯有中國嘅啫。咁所以，喂，你而家你向中國投降喺貿易上面投降，喂，你知習近平嗰份人嘅喎，係好容易啊，得寸進尺喎，呢條友係。係啊。係嘛？佢成日覺得自己東升西降啊嘛。你而家你解除我制裁，哦，咁你而家咪真係怕 Q 咗我咯，係嘛？咁佢其他方面，咁佢咪自己可能會誤判啊，然之後大膽冒進咯，嚇，呢個問題嚟嘅。咁所以即係要解決通脹嘅問題啦，就而家你見到普京咧就開始就可以得逞啦，得逞嘅地方就係話，喂，你見到通脹而家係令到世界上面每一個角落嘅人咧都痛啦。嗱，俄烏戰爭我好痛啊，但係我痛唔緊要啊。嗱，因為普京即係你作為獨裁國家之首，係嘛？佢可以不惜代價地係去推進呢一場戰爭。佢只要控制到佢自己人民唔作反就得㗎啦嘛，係嘛？佢可以捱痛，但係你民主國家唔得啊嘛，係嘛？你 even 啊，嗱，你唔好攞嗰啲咩民調啊嚟拋佢浪頭啊！即係美國又好，歐洲又好，嗰啲即係全世界唔同嘅國家都好，佢話：就算你要要買貴啲嘢嚇，都要對呢一個俄羅斯要即係要懲罰佢，要制裁佢。真係嚟到嘅時候，你就未必可以頂得順㗎啦，你就會揾執政黨算賬㗎啦。是啊，然後反對黨的人就草夠執政黨的叛將，跟住就要求提早大選，到時就好痛噶啦。可以例如英國的狀況就係咁樣。英國就啱啱好咧，就俾阿 Boris Johnson 過咗關啦。咁但係咧，即係黨內不信任動議過咗關嘅。係啦，黨內不信任動議過咗關嘅。但係其實如果你話睇翻我哋英國嘅輿論啦，其實都知道咧，即使佢而家去過咗關都好啦，其實佢已經個代價已經好沉重嘅，因為其實嗱，你對上一次即係佢嘅前任啦，文翠珊啦，文翠珊其實即係喺佢落任之前嗰半年啊，佢嗰個不信任動議咧，佢都可以捱得過嘅，其實係。係啊，但係問題失去你捱得過係，但係問題當有人進行緊不信任動議嘅時候，意味住你失去咗對黨嘅控制咯。開始被蠶食緊㗎嘛，自己個權威、自己嘅領導能力啊，即係嗰個威望已經被蠶食緊啊嘛。你身邊嗰個就開始懟刀㗎啦嘛。咁所以即係你如果你話按翻即係而家你即係呢一個英國嘅政治邏輯去推進嘅話咧。你在文翠山時代啊，佢攞嗰個不信任動議咧，都冇你而家啊 Boris Johnson 咁高啊，都要落台，更何況你而家 Boris Johnson， 係啊，文翠山而家係想報仇噶，係啊 ，call 大選就指日可待噶啦，好老實。咁所以咧，而家普京就揾到位入啦，就係通脹問題啦，即係佢覺得喂大佬嗱。佢要全面地要佔領烏克蘭就冇可能噶啦。咁但係佢而家揾到你痛點啊嘛，你西方國家嘅痛點啊嘛，就係通脹啊嘛，就係糧食危機啊嘛。而家直情係唔係通脹啊？如果你通脹係俾唔俾得起錢問題啫，你而家係餓死人啊！而家可能係，如果你非洲北非呢啲國家係會面臨一個好大嘅饑荒，咁會唔會有難民咧？難民會唔會係即係渡江而過咧？過歐洲啊？肯定係啦。你例如敍利亞已經係咁樣啦。糧食問題就會演變為呢一個難民問題，而難民問題去到呢一個歐洲嘅時候，就會形成呢一個歐洲更加廣泛嘅一個糧食問題。咁其實一個惡性循環咧，
啊，你去到即係你打到埋嚟嘅時候咧，好多歐洲國家咧就真係開始痛啦。其實係咁，所以點解你要見到咧？而家呢近排咧，即係上個禮拜開始，你都見到就係無論歐洲啦，以至到美國啦，都開始有啲咧衰政主義嘅聲音。主要嘅你講上個禮拜就係馬克龍啦，馬克龍講一番好丟架嘅説話，佢就話唔好羞辱俄羅斯啊！啊，如果你羞辱俄羅斯嘅話咧，咁啊，即係就大鑊噶啦咁樣樣。我諗其實佢意思咧就係驚你會可能會即係有核武啦嗰啲乜嘢啦。咁啊，但係你假設冇核戰都好。即係你捱過咗呢個夏天，我俾你去到冬天，喂，你都要解決呢個天然氣嘅問題喎。係啊，天然氣問題啊。唔通你用核能煲水啊？係啊，嗱，因為其實你之前就贏咗噶啦，嗱，上兩個禮拜就贏咗噶啦，因為歐盟就通過咗，就係呢個第六輪啊嘅制裁俄羅斯方案。嗯。嗰個第六輪嘅制裁俄羅斯方案咧，就係話即係而家俄羅斯嘅俄羅斯油咧。就係、是、全面禁曬海運嘅啦，咁只係俾你咧，仲係你一個地下油管咧就可以運油嘅啫。咁但係咧，有好多國家咧已經主動就話，你就算地下油管我都唔要，只係剩翻邊個國家咧？就係、是、塞爾維亞。嗯，啊，塞爾維亞不嬲咧都係。即係勾奸嚟嘅，呢個係唔可以咁講，因為大家都係斯拉夫人，大家都佢係由喺鄂圖曼帝國獨立開始就已經講緊泛斯拉夫主義，所以咧我塞爾維亞傳統係好親俄嘅，係你冇得講話咩勾奸唔勾奸嘅，佢嘅定位就係咁樣。咁但如果係咁樣，如果定位係咁樣嘅話咧，我覺得更加唔應該存在喺歐盟添，其實係。因為佢真係唔喺歐盟嗰度，佢係喺歐洲地域入邊唯一一個仍然撐俄羅斯嘅啫嘛。咁如果你講緊話喺歐盟入邊比較親歐嗰個咧，已經係匈牙利，匈牙利啊，係啦，但問題佢都係把口就咁講嘅啫。但實際上佢都要跟大隊，因為佢實力話俾你聽，佢係冇辦法去到改變歐盟嘅嗰個決定咯。嗯，好啦，去到拜登啦，嗱，拜登咧。拜登好似啲人都話佢一開始口軟咯，因為我哋之前咧就聽到拜登咧成日就俾人話佢口誤啊，咩口誤法咧？就係話，話拜登就話即係，即係佢去呢個歐洲咁啊，早排去歐洲啊，就開幾個峰會啊嘛，又開歐盟峰會，又開北約峰會，開好 Q 多峰會噶嘛，就話普京就唔應該咧，仲remain in power 就唔應該咧繼續掌權咁樣樣，咁啊俾人哋覺得話佢係咪想咧就喺俄羅斯發動政變啊咁樣樣，咁啊就即係呢啲口誤啦，亦都唔係講過，即係亦都唔止講過一次啦嚇。咁咪永遠咧，美國嗰個玩法就係咁樣嘅。嗱，拜登咧就啦啦咳咳咁樣，又或者好型啊咁樣講咗一啲咧大家都唔啱聽嘅説話，咁啊試反應，啲人話 O K 嘅，咁梗係即係白宮啊繼續去馬，然後叫兩院配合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講嗰啲説話個反響太大嘅，咁咪話拜登老人痴呆咯。哦，咁啊，即系呢个叫打白卡牌啊嘛，系啊，即系佢好中意打白卡牌啊嘛，呢个系系咁样玩噶，啊，咁啊，但系佢嗱，佢最近咧，咁就系、是、佢每次如果讲大咗嘅时候咧，咁佢啲幕僚咧就会立翻转头嘅，嗯，咁拜登咧，佢咁啊最近咧就喺呢个纽约时报写一篇文。咁就佢有中文版嘅，咁佢嗰篇文咧就係、是、叫美國在烏克蘭的為與不為，咁就開始咧就係、是、認真咁樣樣講翻呢一個美國嘅國策係如何。咁啊，第一就話如果你話美國咧，你話想搞政變推翻普京咧，就冇咁樣嘅主意嘅，係係啦。咁啊，首先冇講呢啲乜嘢嘅。咁啊，但係嗱，而家咧早排咧，因為馬克龍，法國總統馬克龍就講過，其實這個烏克蘭是不是應該割地求和啊？咁樣，咁你講完呢一番説話啊，唔係，主要就應該係這個前國務卿邊個那個老屎忽啦嚇，即係呢個美國董建華啊，即係基辛格啊。
基辛格咧就早排咧喺呢一個 World Economic Forum 嗰邊咧就話烏克蘭咧就應該割地求和嘅，啊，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有排搞啊咁樣樣，又係俾人屌到撲街嘅。嗰番説話合理啊！啊，喂，大佬啊，俾人揼，仲要割一忽肉出嚟求饒，即係合理地屌柒佢啊嘛！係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即係你見澤連斯基啊，嗰幾個幕僚啊，都喺度屌柒佢。佢現實主義嘅話，點解佢唔割華盛頓州俾加拿大咧？係啊，應該係咁樣啦嚇。咁但係即係其實喺美呢，當然佢講呢番説話啦，歐洲都響應啦。啊，咁啊，但係就而家好似拜登咧，佢喺呢一個六月一號喺 New York Times 上寫篇文咧，就好似就開始有啲鬆動喎，口氣係。嗱，咁首先就係話，即係無論佢寫篇文啦，之後喺嗰個白宮記者會都問起啦，呢個烏克蘭應唔應該割地求和啊？咁樣樣，咁佢就話，其實佢主要推一句説話啫，就係話烏克蘭嘅前途就由烏克蘭去自己決定，啊，即係無論佢哋點樣決定都好，美國都會支持繼續支持烏克蘭。嗱，你咁樣，你講阿拜登咁樣講，你會點樣議會？嗱，佢就咁講嘅，原話就咁講嘅。從一開始我就話，只有烏克蘭可以決定烏克蘭嘅前途，呢個係佢哋嘅土地，我哋唔會指指點點。你要點樣議會？識做咯，係啊，識做啦嚇。嗱，佢之前佢喺篇文裏邊寫咧，就係六月一號喺 New York Times 嗰度寫咧，我唔會私下或者公開討論，或者公開向烏克蘭政府施壓，要求佢作出任何嘅領土讓步。你咁樣做係錯誤嘅，亦都係有違原則嘅。啊，因為佢之後仲講得好清楚嘅喎，佢話俄烏之間嘅談判陷入僵局，唔係因為烏克蘭背棄外交，佢哋之所以停滯不前咧，係因為俄羅斯繼續發動戰爭。以盡可能咁樣控制烏克蘭，美國咧就會繼續努力加強烏克蘭嘅軍力，並且支持佢通過談判結束嘅衝突嘅努力。咁佢都講咧，之前佢都講過就係話點解喂美國點解係咁供應好多唔同嘅新鮮嘅裝呢個咩先進嘅裝備先進嘅武器俾烏克蘭啊？其實唔即係呢個比你更加好咁樣去裝備自己去打仗係。是一個手段，但是目的是令到你在談判桌上面是處於一個更加有利的位置嘛。是啊，這個就是所謂叫能戰先至能和嘛。你只要你自己有 muscle 的時候，你才可以談判桌裡面呢就讓得更加少啫。如果你要讓的時候，我們讀中國歷史 都知道什麼都知道咩狀況啦，弱國和外交，你睇下蔣介石嗰個年代，或者你睇毛澤東，好啦，對史太林係冇任何反抗能力嘅。好啦，而家最新嘅戰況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北頓涅茨克咧就係嗰個戰略嗰、那個最前沿。咁阿澤連斯基都話，呢個係開戰以來咧最兇狠同最兇險同埋最難打，而呢一場戰爭就決定咧烏東嘅地區嘅命運。咁個戰況而家咧就似乎就烏克蘭咧就陷於被動。咁烏克蘭嘅軍隊咧都話，烏克蘭嘅政府烏克蘭地方政府咧都話，呢一個北頓涅茨克咧大市區大部分嘅地方咧已經落入咗俄軍嘅手中，而烏克蘭咧只係喺個外交裏邊即係嗰個郊區上面咧頑強抵抗嘅啫。但如果你聽翻啊軍武氣言嘅五間戰報咧，就係話烏軍都已經放棄咗陣地戰，總之咧佢哋嘅目標就係在於消耗 be water 咯。係啊係啊，我諗即係因為其實而家美國嘅武器就陸續抵達，咁但係因為佢哋自己仲需要一啲時間去 train up 自己點樣去用，咁所以哇，你目前嚟講其實就係時間嘅競賽啦。係啊，嗱，俄羅斯就覺得，喂，你如果我再拖落去嘅話，俾你揼波鐘咧，俾你識得用武器嘅時候，我就撲街，所以而家我就同你搏命死過。咪同埋你見到俄羅斯，例如佢喺俄羅斯嘅一啲 TG Group 嗰度咧放出嚟咧，佢哋速戰速決到一個點咧，就好似咧當年咧。他哋啲 T 34咧就即係嗰啲坦克車啊，
就係、是、抄咗德國嘅炮式坦克，但係咧就拆咗人哋啲安全逃生措施，就懟出去就同德軍打過㗎啦嘛。咁同樣地咧，今時今日佢哋嗰啲 T-65 咧就咧拆曬前面咧嗰啲咪防護嗰啲裝甲咧，直接用沙石咧就當係嗰啲咁樣嘅緩衝咧，就咁堆沙包喺上面咧，就咁衝過去。總之咧就係唔理咁多，不惜任何代價走去同你死過㗎。嗯，係啊，係。咁啊，而家個情況咧就係咁樣啊，即係你嗰個戰況咧就膠著啦，咁啊就仲好慘烈添喎，大佬啊，你諗下俄軍喂玩到咁樣，我覺得烏克蘭咧你而家你叫佢割地求和咧就冇可能，喂你呢頭送武器過嚟，嗰頭就叫我割地求和，係嘛？我可能真係會變咗李鴻章嘅喎。阿泽连斯基可能会变成李鸿章噶嘛？系啊，喂，大佬俾人屌到扑街噶嘛？更重要嘅嗰样嘢就系、是、嗰、那个系基辛格啫嘛。系啊，唔系拜登叫你去啊嘛。拜登可能会有软化，咁但系因为喂，即系问题就系压力嚟紧啊嘛。如果唔系，佢都唔会考虑即系撤销对华嘅关税啦，系咪先？即系呢样嘢你就见到佢痛噶啦。但系有趣嘅嗰样嘢就系、是、喂。佢雖然喺經濟戰喺貿易戰方面對華軟化，但係咧佢你會見到咧，例如因為中國咧經過封城咧，佢經濟差咧，開始要揾啲嘢轉移視線。喂，跟住發現李克強咧又好似唔係好得嘅嗰陣時咧，就台海升溫啊嘛。咁、所以咧，你例如日本啊、岸田文雄、岸信夫呢兩條友咧就開始覺得，喂大佬。我坐喺度食花生唔係路喎，咁啊開始做一啲措施出嚟，咁希望咧就係強化翻呢一個嘅防衞啊嘛，即係例如阿茨班明夫咧，佢就喺 Facebook 嗰度都講過啦，你日本內閣都有一個討論就係話駐台嘅一啲日本嘅外交人員。如果係負責軍事方面嘅話，可唔可以唔好再請退休人士？即係唔好再請前自衛隊嘅人，而係用現役嘅自衛隊嘅人咧。因為如果你用退休人士，用退役武官去到處理一啲嘅情報工作嘅話咧，喂咁你例如要同北約，你例如要同美國去到做通訊嘅話，人哋都話：喂，你喺自衛隊嗰度已經冇曬話事權嘅咯噃，我唔會同你交換任何情報嘅噃。咁但係問題，如果你有個 title。嘅話，咁就非常之唔錯啦。咁樣係令到岸田文雄同埋岸信夫係開始會諗緊點樣重組，例如喺台灣方面嘅人員啦。喂，呢一個好大嘅一步。另外一樣嘢就係你會見到咧，例如你北約嘅軍事委員長荷蘭海軍大將包爾咧。就阿包格就走咗過嚟訪問同阿岸信夫傾偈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好嘅一個信號，就係話俾你聽，雖然喺經濟上面可能會有啲鬆軟，會有啲放鬆，但係問題喺呢一個軍事上面咧，其實都要維持翻一定嘅緊張狀態，因為佢哋唔相信喺政治上喺呢一個經濟上面受到重創嘅中國會喺不排除呢啲咁嘅國家係會喺軍事上面提高翻令到喺軍事上面做一個緊張嘅局勢，從而去到維護翻佢嘅權威啊嘛。呢一樣嘢係會影響到遠東嘅和平啊嘛。嗯，係啊。咁啊就我哋剩翻少少時間，我哋講埋即係呢一個烏克蘭嗰個問題啦嚇。咁啊即係我正如我哋頭先講啦，而家普京咧終於揾到自己嗰個戰略啊，即係佢而家開始揾到一個即係而家一個痛點啦，係去扼住呢個西方國家嘅春袋，然之後令到自己係可以喺俄烏戰爭裏面脫身嘅唯一目標咧，就係佢而家就係總之，我就係用糧食嚟勒索你西方國家。嗱，我而家咧，嗱而家阿拉夫羅夫，俄羅斯嘅外長拉夫羅夫就去咗土耳其，就同呢個土耳其嘅外長咧。就去談判，即係點樣可以釋放烏克蘭嗰啲糧食出嚟啊？咁樣樣，因為你揸住曬人哋港口啊嘛，係嘛？嗱，2200萬噸穀物，係啦，咁啊就好笑喎、啊。
咁啊喺八號嗰日咧，咁啊有個記者咧，烏克蘭嘅記者咧，就突襲阿拉夫羅夫，突襲阿烏阿俄羅斯外長拉夫羅夫咧，就話除咗谷物啊，你哋喺烏克蘭仲偷咗啲乜嘢啊？咁樣樣係啦，iPhone 啦，喂，大佬話啲俄軍自己承認㗎，喂佢成世，喂佢哋全部都用緊華為，喂去到烏克蘭，喂見到人哋 iPhone 仲好乸，仲 iPhone 好乸靚，iPhone 11咁樣，冇理由唔用啊，係咪先？係啊，咁啊就佢就話你哋喺烏克蘭嚇、啊、偷咗啲乜嘢商品，仲賣俾邊個咁樣樣？咁啊，拉夫羅夫咧就好鎮定喎，好似係你哋啊烏克蘭人啊，成日擔心可以啊，即係成日擔心可以俾人偷啲乜嘢啊，以為全世界人都好似你哋咁啊，嚇咁啊，我哋嘅目的好清楚啫，嚇、啊、我哋咧就係、是、要喺呢個新納粹政權嘅壓迫之下咧，就拯救人民。我哋冇阻止啊呢個任何谷物㗎，我哋咧就係、是、但係為咗谷物嚟講咧，必須要取得阿澤倫斯基嘅下令。事實就係如此咁樣。咁啊就而家呢一個拉夫羅夫，俄羅斯就同呢個土耳其啦，土耳其係一個咩國家呢？其實就嘗試係不斷咁樣去做一個調停嘅角色。有兩個國家就比較主動呢，係做呢一個俄烏戰爭嘅調停國家，一個就係土耳其，一個就係以色列。咁、土耳其呢而家就即、是、係我諗你作為我覺得啦，佢係作為北約嘅代表，就係同呢一個俄羅斯去即係釣呢樣嘢啦嚇，咁啊而家就係講緊係咪有可能建立一條咧即係黑海呢一個黑海嘅走廊，就叫做係糧食走廊啊嘛，糧食走廊，咁啊就可以出口呢啲俄羅斯唔係呢啲烏克蘭嘅谷物咧咁樣，咁當然啦，普京政府就其實喺五月底開始啦，就話如果你要要放翻啲糧食出嚟，咁首先你就要解除我哋制裁啦，係嘛？因為俄烏兩個國家唔係淨係烏克蘭啦，俄羅斯加埋烏克蘭都係世界糧倉嚟噶，係嘛？咁你要唔要啊？喂，你又要我啲糧食，你又要我啲糧食，你又要解決你自己通脹問題，係嘛？但你又要制裁我，兩者矛盾噶嘛？咁啊，不如，唉，即係打個和咯，係嘛？嗱，因為其實你成個烏克蘭嘅港口就已經係都唔係話成個嘅主要啦，就俾俄羅斯咧就握緊住噶啦。而嗰啲谷物啊，其實都本身都係俾呢啲俄羅斯人搶咗去嘅，俄軍搶咗去。唔係，即使剩翻講緊係用即係透過波蘭同埋立陶宛去到包銷嘅嗰啲咧。咁其實個成本都好貴，先唔好講佢呢兩個國家佢哋要都要賺翻啲過河濕腳啦。咁但係問題講緊嘅就係話，喂，你以往講緊係用呢一個烏克蘭港口，用敖德薩或者用克爾松直接運出去，船運係平好多噶嘛。但係問題，如果我哋經過鐵路嘅話，我哋首先係要有鐵路嘅成本，然後再有港口嘅成本啊嘛。咁加落去，你係無可避免地一定會要買貴貨噶噃。你去到嗰邊梗係啦。咁但係我想講翻嗰個普京嘅戰略目標啦。佢當然冇直接提出嚟啦。用糧食就換你解除制裁，解除制裁，繼而咧，其實我相信咧，馬克龍咧就一早知道噶啦。其實就係要你各地求和，加埋各地求和。兩樣嘢，攞翻馬里烏波爾翻嚟，就係你之前你制裁俄羅斯嗰啲 terms 咧，就全部解除曬。第二就係咧，你要承認而家俄羅斯佔據咗嘅烏克蘭嘅土地啊，即係包括而家就烏東地方同埋克里米亞，再加埋咧，即係呢個馬里烏波爾嚇，所有嗰啲咧，即係而家佔領咗嗰啲黑海嘅城市咁樣。北至扎波羅熱咯。咁去到咁樣嘅時候，咁啊普京咧就同你講啦，嗱。你要嘅嘢，你要能源又可以俾翻你買，係嘛？你要油可以俾翻你，要天然氣亦都可以有翻，係嘛？糧食又會有，咁再加上喎，係嘛？咁啊，我亦都唔會再會有呢個核武威脅喎，咁樣，咁你咪變咗你而家你西方國家就要面對一個咁樣嘅dilemma 呢個兩難，一係你就要向普京低頭，但係向普京低頭咧。就有一個好錯誤嘅信息啦，或者立下一個好壞嘅先例啦。喂，咁你強權咪即係真理？哦，你可以透過
呢、这個即係武力即係呢、这個簡單啲講啦，你咪重蹈翻希特拉嘅覆轍，咪就係咯。希特拉其實當時成個德國嘅經濟都唔好㗎。呢、这個就係其實呢、这個西方國家你將要面對嗰個兩難嘅抉擇。如果我因為我要滿足啲人嘅口福係嘛，我要解決呢個通脹問題，我就要滿就暫時我就要 appease 啊普京嘅話，咁即係二戰之後嘅世界秩序咧就會被衝擊。即是話強權是真理呢一個咁嘅叢林法則咧，就會重回啦。咁呢樣嘢係繼而除咗鼓勵咗俄羅斯之外，再鼓勵埋中國。咁以後咧，中俄兩個國家咧就得戚噶啦。其實就咁而普京咧得逞咗之後咧，其實喺下年嘅俄羅斯大選咧，佢應該會好有機會咧連任埋。咁呢一個咧就係、是、短期內嘅通脹問題，你可以解決到。但係長期以嚟咧，你所造成嘅惡果咧，就好難收拾噶啦。尤其是你講緊中國，佢本身想利用台海嘅緊張，去到緩和翻國際嘅緩和翻因為上海封城而造成嘅經濟破壞帶來嘅權威嘅損失。呢個時候就考驗拜登佢本人啦，嗰個領導能力啦。你有幾大的說服能力叫自己的市民忍痛呢？你叫到美國人忍痛，你可不可以叫到歐洲人忍痛呢？除此以外你現在你很重視你自己的民主捍衛者的形象，但是你喋喋不休地去說的時候，你說一次就受，說兩次受不受，說三次又受不受呢？這個問題還有第三就是其實你現在你都開始要抉擇，就是說你要對付俄羅斯，你可以團結幾多少人？嗱，即係一啲委內瑞拉啊、拉美嗰啲獨裁國家啊，而家都開始咧就放生佢哋嘅，包括伊朗咧都開始放生佢哋嘅。唔係伊朗一早就想放生佢嘅，呢個多數民主黨政府就想放生佢啦。咁而家拜登嗰、那個即係佢而家個做法就好清楚話俾你聽，我要對付俄羅斯。Even 啊，即係呢個就主要矛盾同埋次要矛盾嘅問題啦。而家主要矛盾就係俄羅斯，咁你次要矛盾嘅嗰啲獨裁小國嘅嗰啲流民小國咧，我就放生住你先。咁但係你要流民小國放生你嘅話，喂，咁呢個就有博弈問題喎。你搞掂完俄羅斯之後，你咪又係即係好似老毛樣咁，你咪又制裁翻我。咁我而家我做咩要同你合作啊？呢、啊這個就係問題。事實就係咁樣，都話你見。你見到即係例如我哋講呢一個嘅 FCC 講啊 Keith Richburg 嗰一集咧，就已經都講過你美國真係有啲咁嘅傾向嘅，因為佢就有 appeasement 嘅傾向啊，係啊，喂因衰政主義，係啊，因為佢喂精力就得咁多，資源就得咁多，你冇得揀，咁只能夠有效地運用啦，係啊，即係所以好 sad 嗰樣嘢就係話點解香港？你而家係可能好慘嘅，其實真係，因為香港救唔翻啊，係啊，你唔值得你去即係花資源去喺呢度頂住啊。咁所以你對話個問題，你諗下啦，你話你覺得喺呢一個階段，如果你對華政策嚟講，你究竟你維持住中國嗰個關稅重要啊，定還是係香港問題？即係呢一個繼續嚇、啊，即係喺香港問題或者加緊對香港官員嘅制裁嚇，那個問題緊要咧。唔係同埋你即係如果你話站在美國利益嚟講，當然其實係嗰、那個商貿利益緊要啦。咁梗係係啊，咁梗係尤其是喺佢哋嘅角度嚟講，喂咁你俄烏戰爭你落咗水啊嘛，係啊，咁你就冇資源咧，就放咗喺遠東嘅貿易，由 Donald Trump 帶嚟嘅貿易戰一直嘅維持啊嘛。咁所以你都會見到嘅，點解我頭先講緊啊岸信夫即係日本岸田文雄同岸信夫喺軍事上面咁多動作咧？又請啊請北約嘅軍事委員會嘅主席過嚟傾偈，喂就係、是、因為喂知你美國冇資源處理，咁所以我先至要做大動作去到自保啊嘛，要話俾國民聽，喂我知習近平癲佬嚟㗎，你唔好懟我先啦，係咪先？嗯，
好啦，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咧，咁就踴躍啲 join 我哋嘅 patron 啦，咁就係、是、嗱、年費開通咗噶啦，咁所以咧，即、就、係、是、大家網友咧就可以 edit 翻，可以改翻咧自己嗰、那個無論係嗰個月費啦，即、就、係、是、你可以調高翻啦，嗰三個 tier 是中是但一個啦，而家我哋即係嗰個月費咧最低咧都3英磅，即、就、係、是、其實30蚊啦，港幣就係、是。其實好平嘅啫嚇，咁希望咧大家就支持香港冇格仔啦嚇，咁就係啦，咁我哋都維持翻其實啲人都即係會問我哋個時間表係如何咁樣樣，咁我哋即係總之係日日做節目嘅，其實係我本人就日日做啦，即係如果你話想睇我節目嚟講啦，其實一個禮拜可以睇到我6日添嘅，其實係因為嗱禮拜一、禮拜一同埋禮拜五咧，即係雖然我喺香港冇格仔裏面咧就冇節目嘅，咁但係其實有時都會變動嘅，即係譬如你話琴日我同阿馮總做完呢個網台冇格仔之後咧，原本屬於禮拜四嘅政治節目咧，我而家都調到禮拜五啦。咁就所以我都會補償翻俾大家嘅。咁但係就除此以外咧，咁就係呢個禮拜一同埋禮拜五同埋禮拜六啦。就會在自由亞洲電台見到我嘅，其實係即係禮拜一就是石破天驚啦，禮拜五同埋禮拜六就是我同格阿鐘 Sir 嘅星如紅鐘啦咁樣，禮拜二三四咁啊當然有政治冇格仔、國事冇格仔，同埋就係呢一個有時間唔中都會有嘅世事冇格仔啦嚇，咁啊仲有即係呢一個政治大迷信啦嚇，咁啊同埋呢一個阿楊 Sir 嘅英吉利廣場啦，甚至乎有間唔中有嘅馮英倫啦，阿吳博嘅馮英倫啦，咁而家亦都係加開咗，就每兩個禮拜咧就會有一次嘅呢一個東方三博士，咁起碼一個月裏面咧一集嘅實體東方三博士，一集嘅連線東方三博士。咁啊，其實我哋節目都非常之多，仲有一系列嘅訪談節目啊。流亡也風一流系列。係啊，流亡也風流。咁啊，KOL 又有一啲普通喺英國定居之後啊，點樣去努力生活，點樣去融入社會嚇、啊，即係喺社會裏邊各個階層，只要俾到你一種參考價值嘅，咁啊，我都會咧。就見到有趣嘅，我都會主動去訪問佢嘅，邀約去訪問佢嘅。咁啊，即係喂，真係太豐富啦！我哋節目就實在係咁，所以咧就起碼淨係有時如果你話喺 Patreon 嚟講咧，聽翻我哋 MP3 都抵嘅。即係同埋就我哋 join Patreon 咧，仲有一個好處啦，就是、其實係會較快咁樣樣咧，係會聽到我哋節目。有時即係其實一啲冇時限性嘅節目咧，我會 upload 咗上去先嘅。即係譬如話一啲訪談節目啦，即係流亡也風流啦，就其實我哋而家錄咗呢一集嘅世事冇格仔啦，其實我都會 upload 咗上去先嘅 ，upload 去 Patreon 先嘅。咁啊即係之後會喺一啲咧，譬如你話禮拜五咁樣樣，咁起碼大家起咗身啊嘅時間會睇到嘅直播時間，咁但係之前我已經 upload 咗 Patreon 先嘅啦，咁所以其實希望大家 join 下 Patreon 啦嚇，即係支持下我哋啦。咁啊喺 YouTube 嚟講就30秒的約定啦，撳下你嘅廣告啦嚇，咁好多謝各位網友啦，就開成辣嘅 browser 啦，就去播我哋嘅節目嘅，咁啊非常之有心，咁啊好多謝你哋，亦都多謝你哋啲留言。係啦，咁我哋真係會認真睇嘅。有時就是都好多留言都好有價值，好有意義嘅。當然話會有啲即係即係一啲小人啊、漫罵呢啲要預咗啊，其實係啊，呢啲我哋都唔會擺喺心上。咁有好多人一講呢一搞事咧，都會有人招呼佢。咁所以就即係好感激網友啊，其實係。咁好，我哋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就係啦，咁除咗我哋香港冇格仔之外咧，亦都多多支持我喺 RFA 自由亞洲電台嘅節目啦嚇。好 ，OK， 拜拜。拜拜。